而家你隔遠都睇，唔使行埋係嘛？睇得。成日玩搞笑。成日玩搞笑，你一係咁啦，你全部機自己掛晒上自己嘅身度啦。唔係啊，最好啦。唔使拗啊，整爛咗係整爛咗嗰個人咯，係嗰個人嘅問題。而家就揾個第二個人喺度敷衍，叫你揾個第二個。最叻係敷衍。我叫你揾個第二個同你戴啊！我唔中意戴咁多嘢喺個身啊。咁唔好帶我帶埋咯，冇問題啊！我嚟攞嚟啊！唔中意你戴攞嚟啊！好啊，冇問題。我帶我3、4、5個都得啊！我係啊，跟住又話自己冇出現過啊嘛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！你中意咪得，你中意咪得。冇出現過可以嘅又講嘢。做乜嘢啊？去廁所啊嘛，孭埋去啊！錄咪得咯，要咩又要？我驚我等陣一除又跌咗個廁所啊！唔會掛蠢㗎。喂，黐住做有乜嘢啊？蠢先會嘅啫喎，即係你正常就唔會咁蠢嘅喎。又敷衍係嘛？又玩敷衍啊？哦，敷衍啊？唔係嗰度啊？都唔係嗰度啫。唔啱㗎，入邊嗰個先好㗎，依個唔用得住㗎。